咁我而家就好簡單咁講解一下一架棍波車基本操作會係點啦。首先睇睇腳掣嘅部分啦。大家見到佢係有3個腳掣喺度嘅。咁左手邊呢個係極力子，亦都叫離合器。咁係揸棍波車嘅時候呢，起步轉波嘅時候，我哋會用到佢啦。中間迫力，右手邊油門啦。一般嚟計呢，我哋揸棍波車，隻左腳係會負責離合器嘅，而右腳就會係負責迫力同油門嘅。好，我哋再睇睇波棍呢一部分啦。以呢部車為例呢，佢係一架5前速嘅棍波車。咁樣波棍控制方面，我哋係點樣呢？首先向左拉，然之後推上去係1波，拉落嚟2波，再輕輕地推返去中間，向上一推3波，垂直拉落去4波，再推返中間，拉右邊，再右上角一推，呢個係5波。呢個係基本5前速嘅操作。我哋去返空波，向右邊一拉，再拉右下角，呢個係後波，倒後嘅時候用嘅。棍波嘅輕型貨 van 同埋棍波嘅私家車咧，喺起步方面係有些少分別嘅，因為棍波嘅輕型貨 van 扭力係比私家車大嘅，咁相對之下咧，佢就咁放極力子嚟到起步咧，係會容易過私家車就咁放極力子起步嘅。私家車就咁放極力子起步咧，其實會比較容易死火㗎。如果你唔和些少油落去，但棍波嘅輕型貨 van 就相反啦，就咁放極力子起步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喺每次着車之前咧，我哋最好就 check 一 check 呢個波棍係咪喺空波嘅位置，因為如果你之前泊車唔記得咗你入去1波，然之後你去着車嘅話咧，咁其實架車一撻着嘅時候咧就會向前衝㗎啦，咁係非常之危險嘅。所以我哋記得 check 下支波棍係咪空波嘅位置，喺空波嘅位置，我哋先至好着時去撻着部車。咁如果我哋喺起步嘅時候放極力子放得太快，咁樣架車會有啲咩反應呢？踩極力子入1波啦，鬆手掣，架車就係會死火啦。咁死咗火，我哋第一時間我哋踩實個迫力，然後拉翻手掣啦，再入翻空波。我哋入翻空波先至好再次撻翻着架車。對於一啲初學者嚟講，可能佢哋會比較緊張啦，喺起步嘅時候又驚死火，咁反而佢哋可能會俾好大啖油去起步嘅。咁當俾咁大啖油起步嘅時候，究竟架車會有啲咩情況呢？踩極力子入1波啦。大家可以睇到架車係會即刻向前衝嘅。咁如果同前面嘅車輛嘅距離太近嘅話呢，咁樣俾大油起步呢，係會好容易發生意外嘅。我而家會示範一下棍波車起步嘅動作應該係點樣做啦。首先踩低極力子，然之後入1波，跟住呢，我哋慢慢鬆開個極力子，去揾呢一個摩擦點。當你揾到摩擦點嘅時候呢，架車係會有反應俾到你，佢會有些少震盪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嘅同時呢，我哋就會俾啲油落去，去協助個起步呢更加暢順嘅。咁我哋而家揾到摩擦點，部車喺度震緊啦。跟住我哋俾啲油落去，再鬆開手掣，同時慢慢鬆開極力子。咁我而家會示範一下起步同埋轉波拖波嘅動作係點樣啦。首先我哋踩極力子入1波，慢慢鬆極力子，揾嚟摩擦點，再俾些少油，鬆手掣，踩低極力子轉2波，再踩低極力子3波。
果前面需要轉彎，咁我哋拖翻落2波啦，踩幾力子2波。3波。好，咁我哋準備喺前面嘅位置就停車啦，差唔多接近停車嘅位置啦。我哋踩迫力，同時踩低離合器。我哋盡可能唔好太早去踩極力子，我哋到接近差唔多停嘅時候，我哋先至踩低個極力子。因為如果你太早踩低極力子咧，考牌官係有機會因為你空波滑行而肥你腦嘅。